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哇！呢句第一句就就已經敲碎咗我咧，已經係我好明顯冇乜包容過佢哋啦。如果你覺得自己食嘅病咧，身體唔好話咧，有冇諗過一個健康界線嘅問題咧？各位大家好，咁啊事緣咧就係我呢幾日啦，OK，心情就非常之唔好啦。咁啊原因就係因為近呢半年啦，工作壓力比較大啦，跟住不知不覺咧就同啲仔女啦個關係咧，好似有啲張力啊，即係可能成日都唔理佢哋啊，又可能有啲説話比較嚴苛啊，眼神比較凌厲啊嗰啲咧。卒之咧，幾日前咧就同我女有啲爭執啦。其實都唔係爭執嚟嘅，我女純粹唔開心，但係又唔敢同我講。咁啊經過媽咪，即係經過我老婆嘅中間溝通之後咧，即係傳遞信息之後咧，即係令我一個好大嘅反省，一個感覺上好似一巴刮埋嚟咁樣啊！我女同我仔而家都係啲青春期啊嘛，即係開始咧好有自己嘅主見啦，好有自己嘅想法啦，好有自己嘅方向啊，好有自己嘅情緒嘅表達方法啊。中意聽嘅歌又同你唔同啦，睇嘅嘢又同你唔同啦。即係我而家我啲仔女係聽嗰啲歌咧，我完全唔知乜嘢嚟嘅。OK，Yo 啊，啲 hip hop 啊，啲歌詞我冇一句聽得明。OK，跟住我亦都唔知點解唔好聽。咁啊，跟住佢哋睇啲電影啦嚇，中意嗰啲咧係咧一撳佢嘅頭咧，個頭會爆嘅啊，一刀刀咁插落去嘅啲韓劇美劇啊嗰啲咧，暴力到咧就永遠成個鏡頭都係血嚟嘅。跟住我仔有陣時就睇嗰啲電視劇咧。即係我哋以前啦，我哋中意超人噶嘛嚇，美國隊長啊呢啲咁樣噶嘛，OK，咁啊正義嘅人士嚟噶嘛，咁但係咧我仔同我講，而家呢啲唔興噶啦，而家咧美國啊，連啲僆仔都好崇拜嘅偶像咧，叫佢 The Boys 啊，都係超級英雄，咁但係咧係幕前嘅超級英雄啫，咁係一間公司啦，製造咗嗰啲強化人咧嚇，就好似超人咁勁嘅，咁咧佢咧就喺媒體上面咧就係正義之師啦，但係背後咧殺人放火強姦乜都做齊 ，OK 係壞蛋嚟嘅。但係咧喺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好多連小學生都好接受、好崇拜呢啲角色，咁啊真係唔知點啦我。咁就係呢個咁大個鴻溝咯 ，OK，咁啊亦都係加埋我自己係一個好多理論嘅人啦，好有主見啦，好有啲想法咧係一定咗落嚟就向前行噶啦。原來我後尾好忽略咗，原來喺佢哋成長裏面咧，我俾咗好少空間佢哋啊。即係可能咧，我帶佢哋去好多唔同嘅地方，但係原來喺思想上，我俾佢哋空間唔多。呢個係喺2年前我仔係話俾我聽嘅，咁所以喺2年前嘅時間咧，我已經對我仔咧係開始放手噶啦。但係我女我成日覺得佢都仲細啊嘛，女仔又驚佢俾人呃啦，又驚佢受傷害啦咁樣，跟住又驚你咁樣講嘢又唔好啊，你咁樣做又唔得啊，啲好多提點。但係我女咧就比我更加有主見同更加有想法嘅人，即係對比起OK， 對比起，譬如佢而家15歲啦 ，OK。我15歲嗰時咧一嚿飯嚟嘅，佢而家15歲咧諗啲嘢好通透嘅，對人咧係好理解嘅。即幾日前咧，我都不斷回想，係喎，我而家阿支阿左嘅原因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用一個50幾歲嘅人同一個15歲嘅人去比較咯。你實贏㗎係咪先？你真係食鹽多佢食米喎。但係對比翻同齡嘅時間，即使我20歲，即係我都冇佢咁嘅思維，同對啲世界咁嘅認知，我嗰刻先發覺，咦，我憑乜嘢去喺度指點點咧咁樣？咁嗰個係我第一刻擊倒我嘅自大嘅。咁點解咧？即係平時有啲嘻嘻哈哈嘅，好似好開心咁，係咪？咁點解突然間會有咁差咧？咁樣就係事緣啦。佢由今年開始啦。OK，咁啊開始好似有啲嘢好唔順利啦，工作上又俾人呃啦，即係俾人起咗尾注啊。OK，咁啊自己都以為 settle 咗啦，但係依然有一啲嘅唔甘心啦、唔憤氣啦、有啲壓力啦，跟住不知不覺間咧，咁喺屋企裏面咧就帶咗好多情緒喺裏面啊！自己好埋頭苦幹工作啦，同啲仔女溝通少咗啦，跟住好多嘢有陣時佢哋做嗰啲嘢之後咧，你覺得唔好，平時你係即係隻眼開隻眼閉噶嘛，而家唔係啦，你覺得唔好即刻出聲之後，仲要好多負能量走咗出嚟，即係將你自己裏面咧暗藏嗰啲咧唔好嘅嘢咧都俾埋佢受啊！自己係唔知嘅，仲反而咧嗰刻就覺得我
用心為呢個屋企做嘢，OK 嚇，又越嚟越挺得直㗎開始。跟住咧我為你哋將來打算啊，為你哋好啊，我咁撲心撲命啊，點啊嚇，我幾多嘅偉大啊，我幾多嘅努力啊，跟住你哋幾多嘅唔應該啊，你哋呢啲又唔應該咁，唔應該咁啊，應該要幫我手啊，好多老馮啊，好多老馮嘅想法要走出嚟啦。跟住好多點解你哋唔係咁嘅咩？即係點解你哋唔聽我講嘅咧？咁點解你哋唔尊重我嘅咧？你哋要咁樣做嘅咧？咁好多點解走出嚟啦！我以前都講噶嘛，人最凄涼係咩咧？就係你問點解啊嘛。最慘咧，你係問個天點解啊？個天係唔答你噶嘛。即係你問極都係得個吉嘅。仲有啲咩應該咁嗰啲老諷嘢咧？呢啲所有嘢基本上就係唔應該發生嘅。OK。呢個就係一條健康界線啦。當你開始問點解，即係話你問個天點解要咁啊？你同個天鬥啊？傻㗎係咪先？你踩過界啊嘛？呢唔係健康界線咧叫做。你要強求一個唔會有答案嘅答案，咁你係咪自己攞嚟衰啊？係咪辛苦自己啊？跟住你又用一個50幾歲嘅人嘅思維去問一個10幾歲嘅僆仔，點解你唔係咁樣啊？你應該要咁樣嘅喎。你同佢爭論呢啲咁嘅嘢，係咪黐線㗎？呢個咪又係叫踩過咗嗰條健康界線咯。即係我哋嘅關係啦，不論我哋同個天嘅關係又好，我同你仔女關係，同個老婆嘅關係又好，其實都有條界線嘅。踩過咗就瀨嘢嘅。年頭開始啦，就工作壓力比較大啲啦。咁開始咧，你就會不其然咧就投放咗好多心神落啲工作上面，而咧冇顧及自己身體喎。原先啦，我自己諗住咧每朝早起身咧就去落街跑步半粒鐘咁為例啊嘛。咁每朝起身咧第一時間，因為你緊張工作嘛，你成個心神唔係擺喺自己身體度。你成日身上一起身就係擺喺工作上面，所以咧想去跑步，突然間見電話，咦有啲 message 喎，覆下先啦 ，OK， 有啲信息喎，睇下先啦，有啲 message 喎，覆下先啦，有啲信息喎，睇下先啦，有啲新聞喎，又睇下先啦，睇完之後你都要翻工啦，又冇做運動，翻到公司你想做一陣間嘅嘢啦，啲同事就會不斷要揾你啦，又冇喎，跟住轉個頭咧就放工翻屋企啦，翻到屋企你帶住一啲好疲累嘅身軀咧，跟住佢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就屋企人想同你傾偈啦，傾唔埋欄嘅喎，因為你開始覺得嗰啲嘢無聊啊，喂，我已經好辛苦噶啦，我仲要同你傾埋嘻哈啲無聊嘢，你又冇呢個興致啦，係咪？一日兩日冇所謂啦 ，loop 咗幾個月，咩關係都死晒啦。年幾前咧開始咧，我啲身體咧就開始覺得自己咧周身唔聚財噶啦，即係食嘢咧成日頂住啊，唔舒服啊，又好似好攰啊，咁啊。之前睇中醫啦，我係又食藥又針灸啦，都冇用啊！又死唔去喎。跟住咧，最近就識咗個中醫師啦 ，OK， 咁啊新派啲啦，開放少少啦，就講咗一啲方法我跟住嚟做啦，飲食上有少少調整啦，跟住按佢嘅方法啊，食下佢少少中藥啊，調理下身體啦，開始身體係好咗喎，但係我又會諗下，點解我嗰時係會咁差嘅咧？嗱，呢個咧亦都係一條健康界線問題嚟嘅，就係因為咧就係。踩過界啊！阿倫博士唔同我講，我唔知嘅喎。佢話：咁你平時食飯點樣食㗎？我食飯咪喺度諗下嘢啊，一路食啊，一路諗下嘢啊，一路睇下手機啊，嗰啲咁樣咯。呢個咧就係又係踩過咗條健康界線啦。嗱，總之啦，最後咧我就做咗幾個決定嘅啫。第一件事我就而家係食緊素啦，咁好啦已經係。我唔係全素嘅，我一個星期食5日到嘅啫。咁第二件事就係我食飯嘅時間就專心食飯啦。跟住就遵循阿倫博士嘅建議啦 ，OK， 佢知我成日緊張嘛，咁我就買咗隻手錶啦，提醒自己啦。跟住又用下啲血糖計啦 ，OK， 去觀察自己身體狀況啦。咁一路做嘅時間咧，將啲注意力咧擺翻落自己身體度咧，咦個身體又好咗好多喎。以前嗰啲啦，成日咁脹氣啊，食完之後周身囉攣啊，瞓得唔好啊啲咧冇晒喎，好神奇喎。佢嗰包藥好輕騎嘅，我覺得係，但係咧，咦完全係。成個人係唔同咗喎，啲人仲話我靚咗添。食飯你就走去做嘢，呢條你咪又係踩過咗健康界線咯。所以真生活你唔舒服抵死嘅。咁而喺我同我女嗰個即係不愉快經歷裏面咧嚇 ，OK， 咁啊都好啦，好感恩啦。我女又肯聽我講嘢啦，佢又肯同我講嘢啦。咁我哋幾日前啦就我哋傾偈傾咗3粒鐘啦。咁佢咁好感恩啦，佢係好表達自己嘅想法啦。
咁我又好感恩啦，我又又唔知點解開咗竅啦，有啲耐性啦。咁都多謝我老婆嘅，我老婆都做咗好多功夫去處理我嘅情緒嘅。我以前聽過好多嘅，聽下周華山又好，聽下中原又好，咁樣講好多溝通上嘅問題。咁每個人都要被看見啊嘛，被理解啊嘛。咁我以前唔係好明嘅。咁直到咧，我嗰日咧同我女傾偈嘅時間咧，OK，咁我真係嘗試真係要。我入去同佢傾偈之前，我放低咗自己 ，OK。總之我係佢嗰個，我係佢 buddy 嚟 ，OK。我係佢個朋友嚟 OK。唔係你一個咩嗰個咁麻煩嘅老豆嚟嘅。咁開始聽佢講嘢，開始聽佢嘅心聲，佢嘅需要，佢嘅想法真係佢一個現代而家2026年一個15歲年青人對呢個世界嘅想法，對自我認同嘅想法。對佢身邊嘅環境，對呢個家庭所有嘢嘅想法，咦，哇，好大落差喎！同我心想，即係我以為我俾咗好多好嘢佢啦，但係原來喺佢角度咁都係好嘅，佢都認同嘅，但係原來有啲嘢係呢一方面唔夠嘅，即係等於我俾咗好多好嘢你淨係食補品得唔得？即係餐餐包心似肚啦，咁得唔得先？唔得噶嘛，你都係唔健康噶嘛。即係我哋人呢係要好多樣嘢都要平衡，唔係咩都要有，係所有嘢都平衡。呢個係最緊要嘅，咁而喺我哋可能佢哋一路大啦，我又自己唔為意啦，中間裏面成日好多意見擺咗落去啦，即係干涉咗佢哋嘅成長啦。咁呢個我係深刻咁反省緊嘅。中間裏面一路自己喺度諗啦，覺得自己大啊嘛 ，OK， 自己好多想法係啱嘅，自己係為佢哋好嘅。呢個世界除咗我之外咧，冇人會咁愛佢哋噶啦，所以咧我啲嘢就一定啱噶啦咁樣。但我又唔記得咗咧，原來咧我係1970幾年出世噶嘛，佢哋2000年後噶嘛，跟住我係52歲喺2026年生活緊啊嘛，佢哋15歲喺2026年生活緊啊嘛，一個青春期同一個中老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同埋思維，你接觸嘅人嘅事，所有嘢都係唔同噶嘛，你嘅嘢點可能擺落去佢度係啱嘅咧？即係譬如咁啊，我而家都仲係會睇超人噶嘛，美國隊長噶嘛，正義之師係咪？我仔而家佢介紹我去睇，哇！而家好興啊呢啲啊 The Boys 啊 ，OK 係咩嚟嘅咧？美國嘅超級英雄現代版嚟嘅，係點樣嘅咧？佢哋係一間公司啦製造出嚟嘅生化人，勁好似超人咁勁嘅，隻眼會放死光嘅。跟住咧，公司咧就揾啲記者啊，揾啲媒體拍佢咧，咁去救人啊，去點樣警惡懲奸啊。但係背底裏咧，殺人放火強姦乜都齊嘅 ，OK 係啦。細路又搞，阿婆又搞。但係呢啲咁樣嘅角色咧，而家係喺美國甚至乎其他世界地方好受歡迎喎，好認同喎。點溝通啊？係啊，個世界就係變得咁大啦。我自己都唔知道喎，但係我自己又完全冇接觸過呢一部分嘅嘢，完全冇理解過點解佢會受歡迎，點解啲年輕人會中意。我成日以為自己係一個好開明嘅老豆啦，係一個唔錯啦 ，OK。但係原來，我覺得自己都係仲係好 stubborn 啦，同埋仲係做得好唔夠好啊。其實之前我都聽過，都不斷提醒自己，我年代唔同咗啦。但係我唔知點解我自己嘅嗰個自我啊，嗰個自我啊，嗰個尊嚴啊，或者係嗰個高傲咧，係咁大嘅。呢個真係我自己都諗唔到。我成日都話咧，子女係我哋父母咧最好嘅禮物嚟嘅。出世之後咧，除咗佢哋嘅愛會俾咗你之外啦，即係佢哋，我到而家呢刻咧，我仔女都係好包容我嘅。我都可以坦白咁講咧，佢對我嘅包容咧多過我對佢哋嘅包容，就係咁簡單啦。OK，其實唔係淨係我啲仔女，係所有嘅子女咧，其實對父母包容咧都遠勝於父母對子女嘅包容嘅。我成日都聽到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要改變咧，即係你必須要經歷咧有幾痛啊。OK，即係好似啲明星減肥實減到肥嘅喎。你試下你減肥，減極都減唔到嘅喎。點解咧？喂，明星我肥，毀約賠錢，死喎！你肥冇公開冇戲拍，玩完喎事業咁啊，好大嘅誘因一定要你做嘅。但係我肥，我老公都唔介意。我肥，老婆仲會越嚟越中意。咁點咧？咁啊係咪？你唔會減，冇動力去減噶嘛。所以咧，你唔有足夠個痛咧。即係話譬如你好自大嘅 OK，咁咪自大咯，自大到有一日冇晒朋友，冇晒人理你，生意又搞唔掂啊，啲客又唔理你 partner 又唔理你，咁去到最後冇人理，先都唔先下咁時夠痛啩，咁
咁你咪改咯，係咪？你只可以咁樣先會改噶嘛。今次咧，我同我女嗰個糾紛咧，我已經好多反思喺裏面噶啦。除咗痛可以令人改變之外咧，愛都係可以嘅。我喺裏面咧不斷問自己個問題：我對住呢個人，我究竟想呢個人點咧？OK， 想佢聽我話？咁梗係唔係啦？你生佢出嚟，你梗係想佢成才，想佢自己開心獨立，即係好有自己嘅能力，即係展現到佢自己出嚟噶嘛。你總唔會想生一嚿飯出嚟噶嘛？咁我想好簡單啫，我梗係想佢哋開心啦。咁啊開心，佢而家唔開心喎，咁你咪錯咯，仲使講嘅係咪？即係咧呢個咧係我近幾年開始要求自己去咁樣去諗問題嘅。有啲嘢咧好簡單嘅啫，你唔好諗咁多，唔好咁多藉口，你淨係問終極你想點？中間裏面啲枝節咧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OK， 喂佢咁樣喎，喂點啊？咁啊唔係應該咁嘅咩？喂唔好講咁多道理，終極你想點先 ？OK， 咁我就問自己。你而家同你個女嘅關係咁樣啦，你想點先？你想佢覺得你啱？你想你自己覺得啱？定你想全世人覺得你啱啊？全世人覺得你啱，佢覺得你唔啱，又如何呢？我作為一個老豆，我梗係想同我女關係好啦，我梗係想我個女開心啦，我梗係想佢可以有健康啦。OK， 無論情緒同身體都要健康啦。呢個我諗冇人會反對啩。好啦，調翻轉頭啦，呢個咧係我入房同我女傾偈之前咧問咗我好耐問題嘅。好啦，你問定自己，你確確實實你自己想點先？你係想啲乜嘢先？你想咩結果先？你係咪想說服佢覺得你啱嚇？我係為你好嘅 ，OK， 我做嘅係啱嘅，我係出於愛嘅啫，係咪係想咁啊？呢啲嘢你講過好多次啦，佢都係唔開心喎。咁你想佢點呢？我想佢開心啊嘛。咁你想佢開心，咁呢啲嘢、呢啲説話、呢啲想法，你自然咪應該抌低呢？咁我都好多謝中間啦，有我老婆啦嘅一啲嘅指導啦，一啲嘅耐性啦，令到我真係可以呢，係真係可以將一啲嘅高傲自我放低咗，專注喺自己真係想要即係自己想要嗰部分裡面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可以呢，好平靜、好謙卑咁樣同我個女去溝通咗幾個鐘頭，俾好多時間空間佢。等佢可以講到佢自己心裏面嘅感受，等佢可以講到佢而家對呢個家庭、對我哋兩個父女嘅關係、對佢做一個女嘅角色嘅想法。呢個啊係我喺2026年裏面收到嘅一份最大嘅禮物。咁好彩啦，我同我女嘅關係都叫做平靜咗落嚟啦嚇。咁我唔知佢仲有冇唔開心啊、嬲我啦咁樣，咁都冇辦法噶啦，都要時間去慢慢咁我都要觀察下，你係咪仲係咁樣㗎？係咪你仲係咁阿支阿咗啊？仲係咪咁多嘢講啊？嗰啲咁樣噶嘛？屌！呢2日平靜嘅時間裏面，我都不斷喺度反省啦。究竟我發生啲咩事咧？咁呢幾日啦，都不斷喺度沉思反思緊啦。咁最主要都係當然係我當然唔想經過今次咁嚴峻同埋咁痛嘅爭論啦，即係見到我女好唔開心啦，咁我心都好痛啦。咁去點樣去做好，即係將來點樣可以做好自己呢？咁樣即係唔係嗰件事係平靜咗嚟當冇事啊嘛？我當然唔想再發生啦。即係我人生裏面，我永遠都係嗰句錯一次就夠啦，你唔需要再錯第二次啊嘛。揸下車突然間有句子彈出嚟喎，就係嗰陣時呢，我同我老婆結婚呢，教堂行禮呢，有句嘢，我覺得大家我唔係同大家傳教下 OK 啊？不過裡面呢係好有意思嘅，即係喺你同無論我哋所有關係裏面都建基於愛啊嘛 ，OK， 咁仇人就建基於恨啦，屋企人啊嘅關係係建基於愛噶嘛。咁愛係啲咩嚟嘅？咁你成日話你好愛你個女啦，好愛你嘅仔啦，好愛你嘅老婆啦，咁有幾愛呢？咁樣為例，醒起呢段文章啦，讀一讀俾大家聽下，好簡單嘅啫 OK。愛是恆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哇！呢句第一句就已經敲碎咗我咧，已經係我幾時有忍耐過我啲小朋友呢？幾時有忍耐過老婆呢？幾時有恩慈呢？即係溫柔地有慈愛地去同佢哋接觸呢？咁樣有幾多呢？咁啊？呢個係一個疑問嚟嘅。愛是不嫉妒，愛是不自誇。不嫉妒你我唔知係咪冇乜嫉妒啊 ？OK 係 OK 嘅呢個。但係不自誇呢，就係你就好自誇下喎，成日覺得自己啱啊嘛。OK 一家之主啊嘛，咁呢啲就叫自誇咯。咁就冇愛啦。OK 不張狂成日都大大聲聲咩都自己啱晒呢啲就張狂咯 ，OK， 又係冇愛啦 ，OK， 不做害羞的事，咁
咁啊呢 part 我 OK 嘅，我唔做啲猥瑣嘢嘅，係啊，我又有啲咩我講出嚟嘅，係啊，我好同唔好我都講出嚟，唔好咪改咯，OK，呢個我合格嘅，OK，不求自己的益處，我係好用心為個家庭做嘢嘅，但係個問題係我係咪完全冇求自己益處呢？咁我又有啲保留喎，即係譬如喺裡面。我係要堅持自己啱嘅，維護自己尊嚴嘅，覺得自己好用心咁為咧家庭裏面所以做嘢係啱嘅。我睇呢個世界呢，亦都係覺得啱嘅，所以你哋要聽我講。咁呢個維護自己尊嚴係咪自己益處呢？咁我覺得係咯。咁所以呢部分我又冇咗愛啦。不輕易發怒喎，好明顯唔係啦。啊，呢下難搞，呢下嘅係不計算人的惡，你咪成日覺得啲仔女唔啱咯，覺得老婆唔啱咯，咁呢個又冇咗愛啦。不喜歡不義，係我係唔中意不義，呢個係嘅 ，OK。只喜歡真理，真理咪就係你最終想乜嘢咯？你最終想佢哋開心健康，咁呢個咪係真理咯。即係真理嘅意思就係你想要咩？咁呢 part 我開始學去做到呢樣嘢啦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包容就一定講唔去啦，係因為。我啲仔女係同我兩個世界人嚟噶嘛，咁啊想法好多都唔同嘛，我好明顯冇乜包容過佢哋啦。凡事相信啊，亦都唔係好信佢哋係可以自己自立到啦，或者比我更加好啦，所以就要成日講好多提點啦。如果唔係做咩提點啫先？你覺得佢唔得，你先提點佢噶嘛？咁啊呢個又唔掂啦，係咪？跟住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，咩嘢都有盼望，即係即使而家佢哋幾差都好，你都會覺得佢將來都係好嘅。OK， 係啦。凡事忍耐就係有遇到啲咩困難，遇到啲你自己唔開心嘅嘢都好，你都會有一個忍耐嘅心去繼續行落去。愛是永不止息的，咁你嘅愛咧就係長久啦咁樣。哇！呢度咁多條件，我做到一半都冇啊！呢個幾凄涼，1/3都唔夠啊！你話有咩好講啊？冇咩好講，今日講咗咁多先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